我有一啲朋友咧，就係會話嗰啲洗頭水嗰啲唔使帶啦，酒店油啊咁樣。咁我話咁洗面咧，洗面咪用番梘咯。唔得。係啊，你聽到出嚟嗱，我就係等你呢個反應啊，恐怖在線咁樣，好恐怖。Hello， 歡迎嚟到 Beautypedia， 我係子珊。我係 Ingrid。Ingrid 啊，我今日咧想同你講下咧嗰啲輕吻嘅情況啊，即係咩叫輕吻？即係唔係錫你嗰啲輕吻啊？係你縮唔切，輕輕敏感啊，即係咧一種好成日都好似好唔穩定。今日咧就好正正常常嘅，突然間一陣風吹過嚟又紅地啊、痕痕地啊，跟住咧又幾日啊啲皮膚鞋鞋地。我近排咧聽多咗呢一啲情況。唔知係咩原因啊？食物原因啦，定係我哋嘅 genes 嘅原因啊，或者係環境，定係全部嘢加埋？我慢慢同你講。好喎，係啊，呢個題目都好得意，都好多人會發生。咁但係敏感有好多種喎。你有冇敏感呢個問題啊？我有㗎，我都會話自己係敏感嘅。但係好似一個比賽咁樣㗎，你一話敏感咧，我仲敏感過你啊！跟住佢嗰啲，哇，佢嗰啲好嚴重咁我就發現我呢一種叫做一種比較輕易同埋好容易被 irritate 嘅情況咯。例如咧，有啲乜嘢會刺激到你咧？譬如好多塵咁樣，咁你見唔到嘅，肉眼見唔到嘅，你入咗嗰個地方，跟住覺得啊，我啲敏感開始嚟啦。咁跟住我就會問，咦，係咪隔離有人裝修啊？咁結果又往往都真係係喎。呢個其一啦，另外咧就係清潔劑，譬如洗手間咁樣，咁啊嗰排哇直情嚴重啦，嘴角呢度咧直情好痕啊，紅晒咁，哦係咪啱啱噴過一啲乜嘢去洗廁所啊咁樣？原來又中㗎喎，咁即係話往往係一啲我睇唔到見唔到嘅嘢，就係入咗嗰個空間或者嗰個環境就會出現咯。咁你會有啲咩特徵啊？嗱，會紅啦、痕啦，嗰啲痕咧可能會由一個位覺得痕，你拗下佢或者掂下佢，佢會擴散嘅咁樣。咁呢個就係有啲即係身體上啦。咁另外就有時會有啲位係由乾開始啦，乾咧可能會變咗一粒粒啊或者一笪啊，而嗰個係長期好似我自己形容好似皮膚炎咁嘅狀態。咁呢啲就係啲就行過就可能會遇到嘅敏感咯。咁其實咧，因為敏感呢樣嘢咧，好廣泛啊，都好含糊。我記得咧，我教書嘅時候啦，咁我成班學生坐咗喺度啦，咁我就問啦，有邊個敏感啊？差唔多全班8-9成人就舉晒手咁樣。咁啊，跟住問翻佢哋啦，佢哋有啲咩特徵啦？即係譬如有啲咧就會覺得吉啦，有啲咧就話搽嘢嘅時候會紅。咁有啲咧就會覺得係乾，有啲就係會話我係好容易生暗瘡，或者生黑頭咁樣。冬天都係敏感，係啊，都會有㗎。有啲人連呢啲都會係歸類喺敏感，因為好正常㗎。因為你諗下，如果我搽乜都唔得，我淨係搽嚟搽去嗰兩隻護膚品，跟住搽啲其他嘢咧，你身體會有個反應俾你，咁你都會將自己歸類咗我係一個敏感嘅皮膚嗰度嘅。合理。咁啊，甚至乎咧有啲 case 就係生黑頭。咁都係嘅，頭都係敏感，會㗎。咁所以咧，根據我嘅經驗啦，基本上敏感咧就真係一大扎嘢撈埋一齊嘅。不過咧正如你所講，我覺得你頭先嗰個方法去形容你今日想討論個主題啊，都好好啊。就係頭先佢叫輕敏啊嘛，我嚇親我嗰個標題係啦。但係真係敏感係都分唔同嘅種類啦，或者層次咁樣嘅。咁啊，我想講咧。呢個位我曬命好似有啲唔好，但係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唔敏感咯。即係你就係唔舉手嗰個係咪？我就係唔舉手嗰個。敏感啊？會唔會係你有一個方法去保持你個皮膚嘅狀態有一個穩定性，咁就冇咁容易敏感咧？事實上，中性皮膚係冇咁敏感嘅。係啦。咩叫中性皮膚？大家都可能會知皮膚分油性、中性、乾性㗎嘛。咁仲有混合性啦，係咪？咁其實乾肌咧，即係乾性嘅皮膚咧嘅另一個叫法就叫敏感肌。兩樣嘢其可以當係相通嘅，因為咧，當我哋皮膚咧唔夠油嘅時候咧，係乾嘅情況底下咧，你會比較容易有反應㗎。
會受到刺激啊，或者你個皮膚個屏障嚟㗎嘛，咁你都未必會擋得住外來一啲嘅刺激物啊，咁所以咧你就容易發炎啦，容易紅啦，咁所以乾肌咧另一個叫法就係敏感肌咯。咁我係算中性肌膚嘅，比較好彩啦。咁中性即係話水油比較平衡，嗰個叫中性。係混合咧就係有啲人覺得自己有某啲部分嘅位好油，有某啲部分係位好乾，嗰個就混合。但其實我覺得人人都混合嘅。係一定會係我哋額頭啊 T 位啊就會油啲噶嘛，兩邊面頰點都乾啲噶嘛。但係咧唔係話呢個位油過嗰個位就叫混合嘅，就要譬如呢度有油肌嘅問題，舉個例又生好多瘡啊，跟住兩邊個乾肌問題好嚴重，譬如又紅又敏感又好容易受刺激咯。咁我哋就會比較傾向佢太極端咯喎，咁就會叫做一個嘅混合性嘅肌膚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我都會T 位油過兩邊，但係我兩邊都冇乜大問題，其實都可以叫做一個中性嘅肌膚嘅。咁多人會去容易覺得自己敏感，咁係咪即係話比較多人係屬於乾肌啊？因為佢哋差唔多係等同嘅。第一啦，的而且確喺香港都好多女仔會係乾嘅，咁所以敏感肌咁樣。我哋濕度又好高，又天氣又好熱，我哋又成日出油，點解香港嘅女仔會係比較乾肌咧？喺我心目中，因為亞洲人嘅皮膚啦，你當啦，佢本身咧就係脆弱一啲嘅。因為大家都知皮膚嘅作用就係一個屏障啦，擋住啲水分唔好流失啦，跟住一啲嘅刺激物又冇咁容易入侵我哋嘅身體裏面啦。咁但係咧，我哋正常冇乜嘢嘅環境咧，我哋皮膚都 OK 嘅 ，keep 到水分啊，亦都擋到嘅。但係咧，你當將亞洲人嘅皮膚同譬如西方人無論白種人或者係黑種嘅人種都好啦，你要做比較咧。你會發覺咧，亞洲嘅皮膚咧有一個好明顯嘅問題嘅，就係當我哋一受一啲嘅打擊咧，就會冧㗎啦。即係譬如舉個例，你頭先有個例子啦，就話用一啲嘅清潔劑，咁咧嗰啲清潔劑咧一洗咧，唔係我用㗎，人哋用咁樣2日之後經過都會啊。係啦，咁但係我當唔經過啦，咁但係你平時日常會洗面㗎嘛。如果係其他嘅人種咧，咁佢洗完冇錯，我哋屏障會削弱咗嘅，但係佢自己好快就會恢復嘅。而我哋咧一洗完之後咧，就好似哇好辛苦先至可以建立翻，又好似好難先恢復，水分流失咧喺嗰段時間會好嚴重。咁所以咧喺我心目中即係亞洲人嘅特徵就係咁，佢會容易嗰個屏障被削弱會冧。然之後冧完又難起好，咁所以就會出現咗頭先所講咯，好似唔係好受得打擊啊。所以嗱，連帶關係就係話亞洲人係真係比較多濕疹嘅問題，即係去到更嚴重嘅唔係輕敏啊，即係比較嚴重嘅敏感，都係似乎真係喺亞洲聽得比較多啲嘅。係啊，咁而啱啱你頭先所講啦，就話係會覺得哇，嗰啲皮膚唔舒服啊嗰啲啊，就係你所講嘅輕敏啊嗰個情況咧，其實都有個稱呼嘅喎。我哋分唔同嘅程度先啦。當如果有啲人佢係無緣無故，可能係因為環境嘅濕度，因為溫度，等一陣風吹埋嚟咁樣。咁佢都可以會有唔舒服㗎，或者搽啲好冇乜問題嘅嘢，佢都可能搽滴水都有機會㗎。亞洲人嘅皮膚弱成咁啊，就係喺呢啲位咧搽幾滴水，佢都會覺得乸乸地嘅，係有可能㗎，唔係心理作用嚟嘅喎。因為咧有個學名嘅，佢叫 neurosensory irritation 啦，簡稱我哋叫 NSI 啦，就係佢嗰個觀感神經啊，就特別好似會放大咗嘅，特別容易被 irritate， 特別容易係啦，即係好容易就刺激到佢㗎啦。係啦，你就會覺得哇，好似好大件事啊！搽幾滴水喺嗰個譬如呢啲叫做虎紋位啊、蘋果肌位啊，咁可能佢蒸發嘅過程，咁喺皮膚上高有嘢發生緊嘛，就係水分蒸發咁簡單嘅一回事。但係去到佢塊面咧，佢覺得哇乸乸地喎，咁樣係會發生嘅喎。同埋呢個情況咧，不論男女，你唔好睇住哇男士們好似神高神大咁樣，好似睇到皮膚又咁深色啊，佢都一樣可以有呢個 NSI 嘅問題嘅，就係當佢譬如接觸到一個唔好嘅環境或者一啲嘅成分，個成分係無害，就算係一滴水都好，佢都可以將個感覺放到好大。喂，咁我哋聽敏感呢兩個字，我哋就會好有一個諗法就係，喂，你好敏感啊！你敏感嘅時候咧，就唔好用咁多嘢啦，咁樣，咁即係變咗好似你可以用嘅嘢好少啦。咁其實即係
要用一啲唔會更加再進一步刺激你嘅嘢。甚至乎係可以撫平你嗰個受刺激嗰啲嘢啦。我哋咪成日聽到一啲成分嘅，有冇大概邊啲成分係比較容易敏感嘅人可以揀嚟用嘅嘢咧？首先咧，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係有頭先所講啦，嗰啲 NSI 啊等等，你會放到嗰個感覺咁大嘅時候，你就真係唔好用啲令你感覺好明顯嘅嘢啦。即係譬如哇，我洗用呢個清潔劑，我會本身都感覺好掹緊㗎啦，其他人洗都掹緊㗎啦，去到你度咧就已經係龜裂咁樣嘅感覺嘅。咁所以你唔係唔好用，但係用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小心選擇咯。咁同埋譬如佢搽嘢，佢搽香料，咁當然可能會更加有麻煩啦，因為你知香料其實係 mix 咗好多唔同成分，有機會刺激到啲人㗎嘛。咁同埋咧，我想講譬如啱啱嗰個例子啦，呢一種嘅敏感咧係有苦自己知嘅，因為咧佢未必喺表面上高見到任何症狀，未必會見到紅啊，或者你會見到浮起啊、腫啊，乜都冇㗎，可以係。但係的而且確咧，佢最容易發生嘅感覺就係刺痛，你會覺得針吉嗰啲有針吉感覺嘅。咁但係其實呢個係佢天生嘅咯，係基因嘅問題。當然啦，如果你持續刺激佢咧，佢之後都會紅俾你睇嘅。但係大多數啦，佢有呢個症狀咧，都我覺得好乸啊，個感覺好大啊。而你覺得冇乜嘢，你搽幾滴嘢呢啲？個個人搽都冇問題㗎啦，搽到喺你身上咧就會好似好大件事咁，你以為佢係扮嘢㗎嘛？其實就唔係，係有呢樣嘢咯。咁當然啦，另一種嘅更加明顯嘅敏感就係一類型嘅濕疹嚟嘅，就係一啲嘅接觸性皮膚炎嗰啲啊，即係話佢搽嘢，跟住咧佢直情會俾你見到又紅啊，又可能甩皮啊，又發炎啊，咁嗰啲就真係去到發炎嘅程度啦。咁就有機會已經唔係去到輕敏啦，呢個係勁敏。係啊，我都上面有發生嘅，同埋我已經知道係咩情況之下，都應該係同坐飛機，即係一個極度嘅一個相對濕度去到某一點嘅時候，咁嗰個皮膚咧，我諗佢喺度諗住幫我打仗啊，咁就紅晒啊、甩皮啊，特別嘅位，即係喺個嘴邊嘅位置就不停咁樣發生咯。遇到一啲情況就會有呢一個敏感嘅。好嚴重啊！如果你喺飛機度會甩皮同紅。落機之後喺飛機就痕啫，即係你點都做即係幫唔到嘅，最後都係尋求類固醇咁樣。喂，咁呢個就係即係比較敏感嚴重嘅情況。我想講咧，其實喺機艙呢樣嘢咧，因為個濕度太低，咁而我哋走翻出嚟個濕度冇咁低噶嘛。呢一個濕度嘅變化咧，其實係會最容易引發我哋敏感，因為咧之前我睇過啲資料啦，就係如果個濕度變化爭好遠啊，爭幾十度咁樣嘅，你一落機香港一定係啦。就係呢個變化咧，會令到我哋嗰個嘅皮膚嗰個防禦能力咧係驟降咗嘅。即係你唔好落翻機我就濕咗個環境，咁於是乎咧就係冇事啊，唔係咁樣㗎，係因為你皮膚冇辦法咁短時間適應哇咁嚴重嘅變化咯。咁我都仲多一個即係生活上嘅小發現啦，就係喺越乾嘅地方你戴口罩，因為經過 Covid 啦，我哋就成日諗，哇喺飛機咧好多菌㗎喎，你要戴口罩喎。咁但係嗰啲口罩係棉質㗎嘛，其實咧你喺好乾，周圍好乾，你仲有個口罩黐住，同埋其實嗰啲棉質其實都會帶走一啲水分，因為你有水佢會幫你吸㗎嘛。咁所以咧盡量去喺認知裏邊揾一啲唔知道佢冇含有刺激成分嘅嘢，可能好厚嘅髮線去做個屏障咯。喺你極度敏感嘅情況之下，先做個屏障，等佢唔好繼續受外來嘅攻擊咁樣咯。咁或者油咧，會唔會油都可以幫到？都會幫到一啲手，因為始終你有陣油喺度嘅時候咧，咁你皮膚水分冇咁快流失啊嘛。其實同你啱啱所講嗰個凡士林原理都係一樣嘅，封住佢，咁有個防水膜，跟住咧我哋啲水咧就冇咁容易蒸乾，咁 keep 到個水分喺皮膚度咧，喺裏邊，你冇咁容易痕啦，冇咁容易乾啦，冇咁容易發炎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洗面係其中一個重點嚟嘅。係平時嘅洗面，係啊，因為我哋之前都可能有講過洗面啦。因為咧呢類型嘅人咧，如果佢真係好容易敏感嘅話咧，佢每次洗面都係一個危機嚟嘅。因為你洗面就進一步削弱咗佢嗰個皮膚嘅強韌程度，個屏障。跟住嗰下咧，本身已經好似嚟緊料㗎啦，你再洗一洗，
跟住就會更加多水分走咗啊，嗯然之後就好容易發炎咯。咁所以呢類型嘅人，佢可能個洗面膏真係要睇清楚。係，所以咧洗面嘅嘢咧，無論你有敏感、嚴重敏感、低敏或者係普通嘅皮膚咧，你都係要用一隻好溫和、好冇刺激性嘅洗面。咁呢個咧可能會維持到大家嗰個平時嘅皮膚嘅穩定性㗎。即係話你今朝起身好敏感，原來係因為琴晚洗面嗰支嘢咁樣，所以唔好亂咁揾嘢洗面，同埋唔好亂咁換咯。又有啲生活嘅發現啦，就係去旅行啊！嗱，而家個個都會去旅行㗎啦。你每一樣嘢你帶咧，都係佔據你嘅行李嘅 space 㗎嘛。咁我有一啲朋友咧，就係會話嗰啲洗頭水嗰啲唔使帶啦，酒店油啊咁樣。咁我話咁洗面咧，洗面咪用番梘咯。唔得，係啊，你聽到出嚟嗱，我就係等你呢個反應啊！預你每一集有呢個反應，恐怖在線咁樣，好恐怖。即係我身邊嗰位啦。佢甚至乎係洗面就洗面啦，已經係好傷害㗎啦，係咪？即係你唔帶嘢就咁洗面，佢仲要用毛巾嚟洗面，唔係用手指，唔係潑水，係用毛巾嚟洗面。呢樣嘢真係要戒。又捽跟住番梘咧，即係濕咗水之後咧，咁樣濕咗水，跟住咁樣捽叫做洗面。哎呀，我覺得其實好差㗎，因為咧我都見過坊間有啲產品咧，就話你敏感啊，我有隻抗敏，即係佢整個名出嚟就好似嗰塊布啊嘛，好係啦，成 set 嘢添㗎，有塊布，跟住仲有加個番梘抗敏，又唔知咩天然草本嘅番梘，又或者我試過見到係非洲傳統梘咁上下，即係好似好手工咧，咁佢哋就覺得好溫和，愛嚟洗面係啦，愛嚟洗面，教人點樣捽，跟住再喺度擦，你就可以抗敏啦。嗱，首先番梘呢樣嘢已經好有問題嘅，即係對於皮膚嚟講係嘅，因為咧其實我哋如果皮膚要健康啲咧，係要弱酸性嘅。咁啊，你要一個低啲嘅 pH 你要弱酸性嘅 pH，其實我哋抗菌能力啊，或者可能我哋嘅皮膚都會強韌一啲嘅，高啲嘅。咁但係因為番梘個 pH 咧係好鹼性下嘅，即係可能 pH 10。咁樣都唔定嘅，咁於是乎咧，你每次用番梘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皮膚啊變得冇咁酸。咁冇咁酸咧係一個問題嚟嘅，就會脆弱咗。其實對於譬如外來嘅一啲刺激啊、微生物啊，嗰個抵抗能力都會弱咗。咁你皮膚要建立翻嗰個酸酸地嘅嗰個屏障咧，佢要用更長嘅時間。咁所以你問我啦。仲要用嗰塊布咧捽埋嘅話咧，呢件事恐怖在線嚟嘅，對我嚟講。恐怖，我都覺得係恐怖在線。哇！你試下，如果係我隔離嗰個做呢啲嘢，我即刻依手去抌咗佢。我試下抌咗佢。同埋毛巾咧，仲有一個恐怖嘅位就係佢又濕又乾，又濕又乾咁樣啦。其實係好容易毛巾本身裏邊有菌嘅。係啊，呢樣嘢我又好耐之前啦，細個我已經有感覺㗎啦。點解咧？因為細個阿媽咧會用洗碗布嘅。係，就係同個原理啫嘛，咪就係攞塊布嚟到去洗，跟住掛翻起佢，擰完啲水就掛起佢嘅。有一次咧，唔知睇新聞喎，就係話有啲人去 check 啲含菌量啊，嗰塊洗碗布係超晒標喎，1000倍嗰啲咁樣咧。冇錯。咁你諗下，如果同一個原理，我哋都差唔多方法，用一條毛巾，仲要唔用嚟捉我哋皮膚表面一定有菌㗎啦，或者有啲污糟嘢又黐㗎啦，跟住點晾都好咧，一定有啲嘢積住咗喺嗰度㗎。冇錯。仲有水分咧，佢就會細菌會滋長㗎嘛。係。跟住晾喺度幾日，佢可能啲菌都生咗一大堆，你又噏翻落塊面嗰度再捽喎。我係諗唔明點解啲人會覺得咁樣乾淨啲咯。係啊，同埋嗱，另外一樣嘢又係洗面，即係洗面洗得好。咁就會維持我哋個穩定性啦，穩定性多啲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水溫咯，水溫我哋都有提過，洗面嘅水溫咧，盡量就唔好咁高啦。咁如果真係輕敏狀態嘅嗰啲人啦，佢想穩定佢啲皮膚嘅時候，咁當然一直我哋成日都講維他命 B3啦，呢啲係可以增強我哋皮膚嘅嗰個強韌度噶啦。係。咁另外咧就可能有啲大家都會知嘅成分，譬如有啲海藻嘅成分啊，咁都會幫到手啊，或者積雪草我就自己少用啦。咁但係聽講都係都好流行嘅一啲嘅抗敏嘅溫和啲嘅成分，我就唔好追求啲我而家又整啲又香料又薄荷。有咁多嘢，反而就你唔知自己會對邊一種物質會有反應。
除非你知咯，即係如果你好細心咁樣留意你邊種情況之下用咗乜嘢，你就會敏感嘅。咁你就真係要為自己嘅皮膚去做一個咁樣嘅記錄同埋觀察啊。好難㗎，因為始終一個產品裡面咁多隻成分。可能係隻防腐劑咧，可能係隻香料咧。咁首先 ban 咗嗰個產品先，但係然之後再考慮嗰個產品裏面有咩成分。好技術性咯，只能係啊，呢件事好技術性啊。其實可能我哋嘅一啲嘅普通嘅低敏嘅 NSI 嘅情況，我哋就可以平時洗面洗得好，就會令到我哋嘅皮膚狀態減低嘅刺激，盡量穩定，減低刺激。同埋咧，可能就譬如維他命 B3等等嘅成分，就增強自己嘅膚質。咁如果我哋敷一啲 mask，係佢有較多維他命 B3嘅成分嘅，咁係咪就係會對即係敏感嘅皮膚就係適合用？應該得嘅，因為可以急救啊嘛。Mask 個原理就係極速幫你敷翻有翻啲水分，舒緩咗。至於我哋其實真係敷一個 mask 喺個面，係咪真係會幫我哋將嗰啲營養成分擁到入去個皮膚嗰度，做到嗰個解救嘅咧？其實 mask 個原理咧，你當咧敷咗喺我哋皮膚度，咁皮膚會稍微升溫啦，焗住咗啊嘛。咁同埋咧有陣嘢擋住，咁於是乎啲水分就 trap 住咗，咁就要焗住逼咗入去你皮膚裡面嘅。咁所以我通常都會教啲客人咧搽精華，跟住可能敷個 mask，係透過敷 mask 呢個過程咧，就幫助啲精華其他營養吸收去落皮膚裡面咯。都可以幫到急救咯。不過長遠嚟講，我覺得要避開一啲嘢之餘，又好似做運動做 gym 咁樣增強翻自己。敷 mask 咧，我都好中意呢一個 Vitalab mask 嘅。呢個 mask 咧，我覺得好得意。首先咧，我就第一樣嘢咧就係同阿 Ingrid 講，點解佢咁重嘅？呢個裏邊5張，但係好重，好重啦。咁跟住攞佢出嚟咧，亦都係每一塊都真係好重嘅喎。咁就將佢敷塊面之後咧，我就發現神奇嘅嘢發生啦。佢咧就係當我攞翻走嘅時候，嗰塊 mask 輕咗喎。跟住我就有個好良好嘅感覺，就係頭先嗰啲精華、嗰啲 B3咪入晒我塊面度咯，咁又真係的確係覺得吸到㗎個水分焗咗入去之後。係啊，因為咧佢之所以咁重咧，係因為呢隻字，佢呢度咧銀色有隻字就係 Water Capacity Guaranteed，係咩事咧？因為嗰陣咧呢個係一個生物纖維面膜嚟嘅，其實就佢係用微生物發酵咁做出嚟嘅，即係你當好似乳酪面後嗰啲嘢咁樣啦。類似咁嘅原理啦，做咗塊面膜咯，但係你冇辦法控制到佢厚度噶嘛，因為啲微生物佢發酵會有陣時會多啲少啲，咁所以咧個厚度會不一嘅。咁早期咧，我呢批貨咧，即係有呢種貨啦，咁有陣時會做出嚟，哇，又厚喎，好正喎，好中意厚啲喎，即係個 mask 含水量高啲啊。咁但係有陣時做出嚟咧又薄啲喎，咁後嚟我就唔理啦，我同個面膜個紙料嘅生產商就講話，我加錢。無論如何，你都要稱翻嗰個厚度、嗰個重量，你先好出貨俾我嘅。所以其實佢製作過程係啦，佢會 Q 咗啲唔合格嘅貨或者唔夠厚嘅貨俾我嘅。咁所以係要加錢先做到一個含水量同厚度喺度。真係好厚喎！我有磅過佢㗎，好勁。咁而個精華亦都好多啦，30ml咯，等於成支 B3㗎嘛。哦，真係㗎！每一個就係等於一支 B3㗎嘅嗰個量咯。所以係一塊厚嘅面膜，再加一支嘅成支精華倒落去咁多，咁樣做出嚟。所以呢個係極真材實料。我咁多件貨裏面咧，最難最貴啊嘛！你講過，應該講聽係啊，賺得最微係好老實啊，好老實。咁當然都係要賺啦。如果唔係邊即係咁多人去做？喂，咁另外咧，我想話，我覺得呢個生物纖維面膜咧，即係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時會敷一啲面膜咧，你會覺得啊好快啊，10零分鐘、15分鐘咧，佢乾晒咧，跟住好似有一種倒吸你扯你嘅水嘅情況啊嘛。但係佢呢個係咪單向嘅？係啦，點樣？佢就因為咧呢個生物纖維面膜咧，就我哋叫做一個透氣不透水。透氣不透水。係啦，即係呢啲水咧唔會出到去俾人。佢俾個空氣倒吸嘅。我哋原本裏邊嗰啲敷落去嗰啲就唔會出咗去，唔會俾淨係一個方向由塊面膜嚟到我哋皮膚啫。係，但係吸住嘅時候，既然佢又厚，但係我又覺得透氣喎，我又唔會覺得焗喎。係啦，即係其實好似保鮮膜咁樣啦，掹住啲嘢就走唔到嘅。係，但係保鮮膜唔透氣嘛，佢透到空氣。係，就係剛剛好做到一個咁樣嘅效果，所以點解生物纖維面膜就係你當啦喺我心目中啦，面膜料裡面真係最靚嘅。係啊，所以咧都真係啊，生物纖維面膜咧，嗱街上面面膜咧有平有貴啦，好多人咧都會話
平又係咁敷，貴又係咁敷㗎啦。你10總之你蚊一塊平又敷，咩10蚊幾塊，平又敷，貴又敷啦，咁樣一樣㗎咋。嗱，唔係完全一樣嘅，因為如果佢嗰個質料本身係生物纖維面膜咧，就會係有透氣不透水呢一樣嘢咧。呢個你敷面膜嗰20分鐘、30分鐘嘅過程係極大嘅差別嘅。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因為呢個物料咧，佢嘅親膚性好高。佢早期其實啲物料係俾啲燒傷皮膚去用，咁所以我本身我個皮膚係已經容易敏感啦，或者容易受刺激啦。但係大多數人啦，我唔能夠講絕對所有人都會啦，咁就用佢都冇乜問題嘅。係，同埋咧生物纖維面膜咧，佢發酵出嚟啊嘛，即係嗰陣纖維，即係嗰條絲係發酵出嚟噶嘛。咁佢咧有啲極幼嘅尾啦，就係譬如我哋嗰個位係本身係已經有紋嘅。咁我敷咗呢個生物纖維面膜咧，因為由於佢有啲極幼嘅，佢亦都帶住嗰啲精華咧，變咗佢可以搭落去你啲紋，入埋去個紋裏邊。因為其實當你有紋嘅時候，你唔係敷出邊啊，你諗下地下龜裂，你淨係喺出邊抹下啲水係冇用㗎，你係令到嗰啲水係入到去龜裂嘅底嗰度，咁先至真係敷緊幫緊你㗎嘛。係唔同㗎，即係木漿面膜啊嗰啲佢敷唔到佢嘅紋理，但係生物纖維面膜佢幼紋。即係嗰啲纖維油就可以入到去紋理，咁你係想谷翻啲精華入去條紋裡面，等佢彈翻上嚟。冇錯，呢個就係點解價錢又好，成本樣嘢都係唔同咯。又好係啦，佢 hold 唔 hold 到嗰個精華？但係我又唔係話，哇！你每一日咧敷喺塊面上面都要係生物纖維面膜，因為真係貴嘅，即係對比個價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生物纖維面膜啦，好嘅成分，譬如呢個 B3呢個咧。就係你當補品咁咯，即係你要食補品就係耐唔耐食，但係真係對我哋嘅皮膚嘅作用係非常之好。我都可以咁講，如果你真係嗰排覺得自己比較脆弱同埋敏感，容易受 irritate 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敷下呢個面膜嘅。咁啊，仲有當然洗面啦、保濕啦，各樣嘢我哋可以保護多少少我哋嘅皮膚。